謝有兩位嘉賓喎，咁分別咧就係手袋達人 Tony，同埋時尚潮流名媛 Gretchen。咁係咪見到呢度有好多手袋好開心咧？我相信我哋頭先一見到咧都已經係 V 巴鬼叫。咁其實咧，即係好多時女士咧都特別中意手袋㗎啦。咁你係專家，你會唔會覺得即係有邊一啲款式咧係最適合 OL 去揀嘅咧？其實依家好多 OL 佢哋都好識揀個手袋啦。咁除咗佢哋會揀啲比較實用啲啦，好似 Prada 呢啲咧，佢哋平時裝到嘢啊，翻工好方便啊。咁其實依家顏色方面咧，好多女士咧係中意啲好 sharp、好鮮色嘅顏色啦。開始啲啡色啊嗰啲覺得好悶啊！好悶㗎，因為其實好多時咧翻工都係黑色啊，跟住灰色啊，咁你成間公司啲人咧都已經黑黑沉沉。咁如果你突然間見到有人攞呢一個啊，呢個係 Gretchen 嘅，呢個鮮色嘅 Birkin 啊，咁你就會即係叮一聲咯。咁啊 Gretchen 你自己會唔會有啲特別中意嘅手袋款式咧？其實我自己愛都係 Birkin 係中意貪靚，中意襯咯，係啊，襯衫啊，襯袋啊，襯鞋啊咁樣，樣樣要襯翻咯。咁但係入門啲，你有冇一個推介咧？即係不如我哋可以分下係1萬蚊以下或者係2萬蚊以下啦。其實1萬蚊以下嘅手袋都會有啲入門版啦，比較容易用。其實即係買名牌手袋唔使要花好多錢嘅，都有LV 啦，LV 啲比較大路啲個牌子啦。咁呢啲都好多女士中意，因為呢個手袋個設計咧係好方便，係女仔最中意咩咧？乜都抌晒落去啊嘛。如果拎得比較個袋肥咗，咁咪可以收翻窄啲，將個 shape 整翻窄啲，咁你好孭啲。價錢嗰方面咧，我知道係真係非常之容易入門㗎喎。非常之好，其實價錢好多人都 afford 得到，買多兩個都得。係啊，呢個幾千蚊，因為幾千蚊啊。咁如果係2萬 budget 啦。其實去到2萬 budget 都會有啲其他啦，好似巴黎世家啦、花世家呢啲啦。我自己都好中意用，好輕啊！巴黎世家係個特色係好輕啦，好多顏色啦，佢個手感係好舒服，好柔軟嘅啲羊皮。其實咧，巴黎世家咧嗰時我都買咗佢個家族嘅，因為家族其實好細個係一個白色嘅買過啦，跟住另外大嘅灰色買過啦，其實都玩咗2-3年以上㗎嘞喎，都仲好 hit 喎。都仲係好 hit。係啊，都襟輕咯，佢嗰啲有時去旅行真係咧好輕啦，可以好方便咁樣。咁如果再多啲錢啦，如果我喺一生裡面咧，我一定要投資一個而又好保值嘅，咁你會建議呢一度邊一款咧，同埋大概嘅價錢係幾多？咁當然係黃色呢個啦，愛馬仕啦，呢個好靚，個顏色好 colourful。我講真喎，其實我真係近呢幾年先至特別中意 Birkin 嘅喎，因為之前咧其實好即係已經興咗一段時間嘅啦。咁但係之前咧我係冇咁中意，因為覺得始終好似成熟一啲。但係咧佢越出好多唔同嘅顏色之後咧，我就越嚟越中意啦。係啊，我中意啲 sharp 嘅顏色啊。其實咧我自己咧。可以代表好多大眾嘅女士咧，其實都係中意 Chanel 嘅。因為 Chanel 其實就比較容易啲我覺得有啲 classic 款啦。我講真，我買咗，前幾年買咗個咧，我同佢升值添喎。呢個將會係我㗎啦，冇錯。因為呢個啱啱咧係由 Tony 咧喺第二度飛翻嚟嘅喎。咁點解有咩咁特別？其實你會見到呢個佢嘅顏色通啦，佢幾拼啦。其實依家一個潮流，好多手袋係中意幾種顏色拼埋一齊，同埋佢揀啲鮮嘅顏色拼埋一齊，咁你咪望落去，哇好開心喎！攞啲襯衫又靚。咁跟住其實 Chanel 咧都依家出咗一啲係中性少少，咁呢個係 boy 款係咪？都靚。今年Chanel 啦都力谷boy 嘅系列啦，今年佢都會好多大細嘅 boy，都好靚啊！今年啲 boy，因為佢好多物料唔同咗啦，用咗啲羊皮啦，做多咗，佢同埋粉邊啦，因為用出嚟好挑挑。特別好似漸變咁樣。佢有少少珍珠 feel 咯。咁其實呢個係咩皮喎？其實呢個都係牛皮嚟嘅，不過佢做咗啲 finishing 咧，佢做咗有啲少少漸變色，咁啲光打落去咧，你用落去哇，咦，你個袋好似變色咁咧，哇，好靚啊！ Tony 啊，我想問下啦，其實有冇啲 upcoming 嘅袋咧，我哋要密切留意㗎？其實 Celine 呢一個袋一定要留意咯，呢1-2年係好誇張，好多女士都要買，同埋依家去到外國咧，你冇諗住入到我有錢啦，我買好多都得，係唔得，只可以買。係啊，其實我朋友咧，即係我哋以前啦，譬如去歐洲嗰時咧，咁 Chanel 都限買一個㗎啦，但我朋友啱啱去完咧，Celine 係限買一個咯，又係，但係佢都買唔到佢心目中嘅款。咁係邊個國家啊？係啊，佢去咗巴黎。哦，係啊，我真係唔知喎。咁但係其實阿 Tony 你作為一個買手啦，你自己咧會唔會喺揀袋嘅時候咧，即係好有眼光，一見到咧就覺得呢一個咧就會好快咁樣興㗎啦？
因為都我哋去到買貨嘅時間咧，咁我哋都諗住依家你個條例，你只可以買一個嘅啫喎。咁我哋盡量諗辦法啦，去氹到啲姐姐好開心啦。咁都係買一個嘅最後。咁佢就但係有個好處咧，佢同你比較相熟啲，喺交談裏邊傾得熟啲，佢會攞啲珍藏嘅嘢俾你睇，唔喺鋪面見到嘅，佢收埋晒。呢啲先係寶藏。香港都係咁啦，香港已經係 VIP 嗰啲咧，先至突然間有個一個拖開俾你㗎嘛。係啊，真係好難。因為我知道其實頭先講個 Chanel 嗰個咧幾個 colour 嘅 combination， 其實就係佢啱啱帶翻嚟香港嘅咋，就係佢嘅眼光啦。而我一睇好冧，佢真係好有眼光，係，所以我決定我要擁有佢。好啦，咁呢個咧就平啲咁樣賣俾阿 Yoko 啦。